幾經辛苦，終於嚟到啦！我哋呢個慈雲閣，哇，同睇片一樣，風景都好靚。出邊仲要寫住咧，可能會有馬騮啊！上到一個位啦，有觀賞位嘅，但係好多神像就唔方便咁樣影啦，我哋，因為都較為多啊。好啦，而家入去啦。好，經過呢個成個鐘頭咧，我哋終於嚟到呢個南山村啦。2,000 years later.